我是自大罪人，我哋人生超開心，雖然罪人可變聖人，盡天父慈愛寬仁與我同行。有錯有過，只要真心悔改及改過，聖人都會錯。當生命去認叻嘅時候，這個無差冇錯，確實係冇乜嘅可能。其實徒添壓力去揾自己嘅路程。要認錯，要信那樣無限嘅慈愛會寬恕我哋過錯，只要我哋能夠誠實知有錯。我會錯。我會搞錯，但我肯係認錯，知錯認錯，悔改就請你原諒我。問自己點解想要做個錯實全神美嘅聖人，是為做可批判他人嘅人上人。就要知道，這本身已經係做錯，無謂呃己自噴。啦啦啦，有人話，經常檢視尋找自己嘅不足，咪會成日令自己不快？唔會嘅，就如喺黑暗嘅環境，我哋睇唔清塵埃，但喺陽光充足之下，就見到塵土飛揚。即係當我哋見到越嚟發覺自己嘅不足，就越能充滿陽光，就可再俾自己一個 like， 值得歡欣咁樣。我會錯，我會搞錯，但我肯係認錯，並非蓄意犯錯，將本書講清楚。